你喺 Open Home 完咗之後呢 agent 過嚟同你講，而家已經收到有幾個 offer 㗎啦。咁咧，你即刻喺度諗，你係咪應該真係即刻出手呢？今日我就同你講呢句説話出現嘅時候呢，其實你心裏邊真正擔心緊嘅係乜嘢？第一就係咧，你嘅時間會收窄咗啦，你會好驚，如果今日唔決定，個盤聽日就會冇咗。第二呢，就係你嘅出價策略可能要調整，可能一啲低價嘅試探嘅空間少咗，太低嘅 offer 呢，可能直接唔理你。第三呢，就係你嘅條件可能唔夠吸引，所以咧你嘅 finance 咧要準備得好，settlement 嘅日期咧要盡量配合買家，條件越少咧就越有競爭力。但係有一樣嘢咧，無論咧你有幾多個 offer 都好咧，都唔應該改變嘅，就係你嘅 walkaway price。呢個咧係用你嘅數據同邏輯計出嚟嘅上限，唔係用感覺定嘅。一旦超過咗呢個數字呢，你就係因為你怕輸啦，而怕輸呢，就係呢去買賣嘅時候最危險嘅情緒嚟嘅。所以呢，當下次呢 agent 同你講有 offer，你首先要問自己3個問題：我嘅 walkaway price 係幾多呢？我嘅條件又係咪已經足夠吸引呢？我幾時呢去落 offer 就係最好？咁但係呢3條問題嘅背後呢，其實每一條呢都有好多細節，係好多買家係唔知道，同埋唔知道點樣去揾一個答案嘅。所以如果你依家喺 Brisbane 睇緊樓，想搞清楚自己嘅情況呢，歡迎你 inbox 我係 Gary，呢度係 Brisbane 樓市筆記。